今日我哋去旺角嘅喜聚火鍋雞煲專門店食點心放題，我哋就揀咗 A 餐，淨係食點心放題，book 咗12點，呢度其實都已經幾多人啦。開始呢係蟹子燒賣王、香草綠豆沙、啤梨仔鹹水角，鹹水角好好食啊！喜聚蝦餃王、養顏薑汁軟糕、鮮蝦炸雲吞、帶子鳳眼餃同埋潮州蒸粉果、鮮蝦菜苗餃同埋安格斯牛肉酥，個牛肉酥好好食啊！如果係蘿蔔絲酥更正。encore 咗2隻鮮蝦炸雲吞，佢啲炸嘢好好食啊！encore 咗蟹子燒賣王同埋喜聚蝦餃王，再嗌咗鵪鶉蛋燒賣、乾蒸牛肉賣同埋楊枝甘露，再嗌咗一個白灼生菜、馬拉糕，再嚟鮮蝦菜苗餃，跟住係宮廷紅棗糕同埋椰香黃金糕，鮮蝦韭菜角好好食啊！再嚟香草綠豆沙，唔太甜，幾好。有雪糕、芒果味、蜜瓜味同埋菠蘿味，其他就冇事啦。蒜香蝦春卷、擂沙煎堆仔、芝麻炸蛋散，3個都唔錯啊。金蒜蒸排骨唔錯。最後再食多個香草綠豆沙就終結咗啦。今日2個成人1個長者加1之後510蚊，我覺得都幾好啊。下次想食點心就再嚟啦。